啊！你同第二個女人不清不楚啊！我邊度嚟出軌？我講過好多次，我同佢互相鼓勵，係完全冇出軌，係你出軌，我冇出軌，唔係錯。互相鼓勵，你講中意佢，你講掛住佢，你關心佢，你爭啲去做埋人哋第二個老豆啦！可唔可以咪嘈住？阿姐姐，你認為你睇到呢啲嘅就可以當係佢出軌嘅證據咩？嗱，我話俾你知點樣可以睇到佢出軌嘅證據啊！你睇到呢個女人真係有咗佢嘅骨肉嘅，好似你有咗人哋嘅骨肉咁樣嘅，呢啲就叫做出軌啦。哪怕你捉到佢女幹喺張廣幕上邊，咁都可以成為出軌嘅證據。仲有一樣就係佢同嗰個女嘅喺外邊以夫妻嘅名譽生活喺埋一齊，呢啲就係出軌嘅證據。佢哋遲早都有埋 B 噶啦。你唔好講遲早啦，靚女。而家佢係未發生啊嘛，呢啲就唔係出軌嘅證據。我唔知佢哋有冇發生，但係如果俾我捉到，佢一定死硬。咁你好，咁你捉得到先得噶，姐姐啊！你好野蠻啫，你咁樣講啊！或者邊個講兩句都好啊？唔係幫你老公講說話，係按照我哋旁觀者去睇到嘅嘢。阿姐姐。咁當時佢同我講得好地地噶嘛，咁大家相安無事，咁佢只係話試下嘅原因。佢都未開始試，我出院翻到嚟佢已經咁樣啦。咁佢試下都覺得頂唔順，咁點咧？你要佢點啊？唔得啊，唔得咪繼續試咯。我唔理啊！你知唔知我每一晚翻工，我翻到屋企又見到你，我就諗起你同嗰個男人。你叫我點樣可以平心而論咁對你啊？好難講嘅，好難做嘅，因為佢已經有條刺啦，姐姐仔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曾經所做嘅行為，凡係一個正常嘅男人，佢都好難接受嘅，特別係我哋中國嘅男人。你信唔信咧？信嘅打個一，唔信嘅打個二。客家佬，你能唔能夠接受啊？客家佬，可以啊。客家佬，你咪唔方便講嘢。客家佬你係咪？我都試過，我以前出軌，我老婆口女都唔俾我掂嘅，咪話女人出軌，男人點掂啊？客家佬，你以前出過軌㗎？係啊，佢出過啦，佢講過啦咩？俾我老婆捉到雞腳，賣乾淨嘴。哦，你喺邊度捉？喺邊度啊？勾搭啊你？勾搭咗你前女友係咪？唔係啊，佢真係俾人捉到喺廣幕上邊啊！但係阿客家佬係咁樣喎，多謝一直等你。客家佬咧，佢之前咧佢係俾咗好多錢佢個前女友喎，俾人哋呃咗喎前女友。唔係嗰隻啊，好多嘅，唔係嗰隻。你究竟有幾多個客家佬？唔知啊，記得啊，肯定。你唔好講客家佬啦，講翻你究竟有幾多隻㗎？你等下先啊，客家佬，你究竟講邊隻啊？你講緊嘅嗰隻啊係係俾你老婆捉到正嗰隻啊，定係你走去扶持你嗰個你嗰個初戀情人嗰隻啊？如果係有感情嘅，加埋你可能唔夠20個咁。你唔好計我，你死啊！家佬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咔嚓你啊！無啦啦又多咗個客家佬追求者咯。我識咗佢咁耐都未得過一個金燈牌，你話啊嗱？你又係衰嘅，俾個燈牌啊！小婉姐姐唔得嘅。冇。小婉姐姐講翻我先啦，咪有排搞嘅啫。係咯，搞埋上面嗰茶嘢先啦，唔好講客家佬嗰啲風流韻事咯。唔講你啦，客家佬。客家佬，你有咩意見俾上邊個哥哥姐姐啊？係咯，你既然翻2蚊雞上嚟咯，2蚊雞嘅佢係啊，佢翻2蚊雞唔係我唔練佢噶。我意思就話呢啲咁嘅事咧，就好難合得翻嘅，係咪？你陀咗人哋 BB 啦，男人邊點得志啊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床上根本就冇興趣啊，呢啲肯定嘅。小袁姐姐，公兩公婆呢啲嘢，唔係床頭揀開床尾就和噶啦。點和得到啊？你哋係咪嘈交啊，靚女？誒，嗱，我問你一個問題啦，嗱，呢個靚女冤有頭債有主，我想問下你推你落樓嗰個咧，佢係咪入咗個小黑屋啊？反正最後咧，佢係入咗去嗰度，判咗幾多年啊？呢啲嘢就唔，你哋真係想知啊？佢3年咯。咁嗱，仲有一個問題咧，嗱，我啱啱講啦，冤有頭債有。